係財富，健康就係幸福。歡迎收聽醫藥健康。本節目請嚟中西醫生專業人士講解醫療保健知識，解答聽眾問題。本節目由澳洲康道神芝特約贊助播出。好，聽眾朋友，最後到逢星期四嘅專題啦，就係一檔嘅醫療保健節目嘅。今日主講嘉賓依然係嚟自博銷嘅國泰中藥中心嘅羅仁良醫生啊。咁啊，羅仁良醫生呢，佢亦都攻讀咗博士嘅學位，所以呢，亦都可以稱呼佢係羅仁良博士嘅。咁事不宜遲，我哋就請阿羅醫生嚟到節目當中先。羅醫生你好。大家好，哇，又見面。係啦，多謝你又抽時間為我哋主講呢一輯嘅專題節目嘅吓。咁啊，上一期呢，我哋都係應節應時啦，講下喺呢個寒冷嘅冬季啊，點樣進補啦吓。咁啊，今期嘅話題又係邊方面多啲呢？今期都係要講啲應節應時嘅嘢咯。繼續我哋嘅話題吓。好，冬季啊，而家係叫冬天啊嘛。係啊，嗯。冬天咧就講一啲同冬天比較相關嘅啲疾病嘅，譬如講話痛症啦，痛症係最常見噶啦。嗯。冬天咧零舍病痛係多啲嘅，呢個大家都知噶啦，呢個係常識嚟噶嗬。譬如邊一啲病痛會多啲咧？係啊，咁咧痛症當中咧，冬天嘅痛症又分好多種噶。而家我哋咧咁時間就講唔得咁全面咁仔細嘅。我哋咧主要咧就係分開幾個方面嚟講，就係講個部位解剖嘅部位嚟分啦。好啊。首先咧最常見嘅咧就係關節肌肉嘅痛啦。關節肌肉痛咧可以因為咧係我哋平時所講嘅風濕性嘅風濕痛啦。風濕痛又可以真正嘅西醫所診斷嗰隻叫風濕性關節炎或者類風濕關節炎啊。咁引起嘅肌肉啊關節嘅酸痛啊，呢個係最常見噶。第二個咧關節嘅肌肉酸痛咧，仲可以分係勞損嘅，就真正係叫風濕病，就譬如講話工作勞損同埋咧到過中年之後咧關節嘅退化啦，鈣質嘅流失啦，或者係維他命 D 嘅缺乏啦，而造成嘅嗰個關節嘅退化，咁樣引起退化性關節炎。或者咧有啲舊患舊傷咧，平時咧，譬如講10年、8年前、3年、5年前嘅舊傷啊、舊患咧，好咗一輪，突然間咧而家咧又痛翻喎，咁咧亦都同呢個冬天咧天氣寒冷，血液循環咧就差咗啦，就痛出嚟嘅，呢個就係一個方面啦。因為天氣太寒冷，血液循環得唔好咯，冬天嚟講，身體咧除咗血液循環差啲之外咧，你對個陽光嘅吸收維他命 D 嘅缺乏都有啲關係嘅，所以冬天嘅痛症會多啲咯。咁第二方面咧就頸椎、腰椎嘅或者係腰腿痛啊呢一類嘅都會發生多啲。咁同頭先所講嘅嗰種嘅風濕啊、勞損啊好多有關嘅，但係咧有啲咧就直頭咧就係有一路都診斷開係頸椎病啊。或者係坐骨神經痛啊，或者椎間盤嘅突出啊，呢啲舊患嘅病人，呢個時候咧又痛多啲咯。無啦啦咧，譬如講話夜晚咧單側嘅下肢會抽筋啦，會麻痹啊，痛啦，明顯咧就同熱天嘅時係唔同啊。呢個亦都係同血液循環有關咯。血液循環唔好之後咧，原嚟嘅嗰個腰椎同埋頸椎嗰啲疼痛咧就會多啲咯。第三類咧就心血管嘅病人，胃病嘅病人，或者有偏頭痛嘅病人。心血管譬如講有高血壓啦，有冠心病啊，呢一類嘅病人咧，到呢個寒冷嘅時候咧，血液循環亦都係慢啦。如果你冬季嘅時候咧，你嘅戶外活動少，或者係本身做嘅呢個身體嘅活動啊，或者係鍛鍊啊少咗啦，咁你個血液循環又慢咗咯。咁咧嗰啲心血管病嘅血壓增高啦，或者係冠心病嘅嗰啲胸痛啊、手臂啊、手嘅麻痹咧，亦都會出現會比其他季節會多啲咯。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我哋所講嘅胃痛咧，點解胃痛冬天咧個胃痛會多過平時咧？咁咧因為你冬天嘅時候咧，你嗰個整個消化啦，整個就消化能夠慢啲啦。
同時咧嗰個天氣比較乾燥嘅話咧，或者係飲食嘅嘢咧比較嗰啲湯水同埋菜蔬少嘅話咧，個腸胃嘅個毛病咧疼痛又會多咗啲出嚟咯。最後一種咧就係我哋所講嘅就係偏頭痛啦。偏頭痛咧係冬天係最高發嘅，非常高發嘅，因為偏頭痛多數70%-80%以上嘅咧都係由於血管神經性頭痛。寒風一吹咧，或者個溫差一大咧，即係室外入去室內，室內出去室外，咁咧一出一入之間咧個溫差大咧，亦都會造成呢個血管神經嘅痙攣，痙之後咧引起嘅頭痛叫偏頭痛。有啲咧產婦或者係生完細路嗰個做媽咪嗰啲咧，亦都會偏頭痛嘅高發咧，同啲天氣有關。譬如講半夜咧要起身湊仔啦，要餵奶啦，咁咧攝到風啦，或者係產後咧氣血虛弱咧，咁咧到風咧引起嘅偏頭痛咧，亦都係冬季嘅時候發生就多啲嘅。所以唔理中醫又好西醫又好，所有嘅診所醫院咧，冬天咧梗係爆滿啲嘅。熱天咧就少好多病人，有時季節性嘅差別咧會增成1/3、1/4咁多噶。咁最後一種第四種咧就係冬天嘅痛咧，就係由於外感引起嘅噃。所謂外感引起咧，就係嗰個因為感受風寒或者風熱就好容易咧就引起咧周身骨痛頭痛。有啲咧唔算話好痛都好咧，都係隱隱酸痛同埋全身咧乏力，好攰啊！咁咧點樣去判斷咧呢個痛係咪由於外感引起嘅咧？其中有個好重要嘅症狀咧，就係會怕風嘅，或者係微微地怕凍嘅，或者淨係早晚咧就怕凍，佢個全身咧就係周身唔團結，跟住咧會有流鼻水、鼻塞、打乞嗤。如果有呢一啲個症狀，再溝埋咧周身骨痛咧，好多時係判斷為外感痛嚟嘅。咁有啲人話唔係喎，我未感冒之前我都有痛嘅喎。不過感冒咧會將你舊患舊傷咧加重啊，呢個係好常見喺臨床上，係嘛？所以咧就而家綜合起嚟，大概咧4個方面咧，就係同冬天咧個季節性嘅痛咧係好大關係嘅。係啦。咁你就講出咗呢4大嘅疾病啦，喺冬季比較多啲發作啦。咁我哋從中醫藥角度點樣去預防同埋治療呢？每一種嘢咧就有每一種嘅治法嘅。譬如講你已經有開風濕病或者係風濕性關節炎為類風濕，咁你如果話到冬天嘅時候咧，你中醫又好西醫都好啊，你又要定期嘅服藥啦。到適當嘅咧就做啲運動啦。好似血液循環啦，係嘛？如果話係維他命 D 同埋鈣質偏低嘅關節退化嘅，咁及時要食啲 supplement 啦。我哋講話補充劑啊，叫保健劑啦，係嘛？舊患同埋舊傷咧，如果有開咁樣嘅舊患舊傷嘅病人咧，如果係有痛嘅話咧，就提早及時咧就對嗰個原嚟嘅舊問題咧要做啲治療啦。咁如果係頸椎病同埋腰椎嘅問題，亦都係咯。如果話係你有開啲咁樣嘅脊椎成條脊椎系統嘅嗰啲疾病咧，你亦都要提早去預防一下咯。譬如講話唔好去吹風啦，唔好淋到雨啦。咁咧就係保暖啦，要注意保暖啦。就有啲體力活動或者體力勞動嗰啲病人咧，要冇計喎，我要翻工喎，我要做嘢喎。咁你咧搬抬重嘢嗰陣時要注意咧，就係要熱身先啦。熱身之後咧，或者係有腰椎毛病嘅咧，用嗰啲腰風啦。頸椎有啲毛病嘅咧，就用啲頸托啦。等等預防措施。心血管病人咧，如果話高血壓啦，有嗰個冠心病嘅病人咧，咁佢話我到咗冬天嘅時候點樣預防呢啲咧？就係咧，一個就唔好飲太多酒啦，唔好捱太多嘢啦，同要注意飲水同埋食啲蔬菜水果，保持大便通暢啦。因為好多時咧冠心病咧便秘嚴重咧，就好容易誘發佢噶喎。咁胃痛嘅病人咧，
呢個時候咧，你注意啊，唔好食太辣啊，唔好食燥熱嘅嘢啊，唔好過勞，同埋要準時進餐啦。保持個胃酸咧，唔好話成日會揦親個胃黏膜，造成胃炎胃痛啦。即係等等咧，呢啲咧都係叫預防嘅。如果偏頭痛嘅病人嚟講咧，就出門咧戴下帽啦，或者咧室內咧夜晚咧要恆溫啦，因為上半夜下半夜溫差咁大咧。好多時會造成咧偏頭痛嘅發作啊！如果產婦或者係生完細路仔嗰啲做媽咪嗰啲咧氣血比較弱咧，你平時咧要成日要煲啲好似中藥嘅八珍湯啊，或者係天麻川芎白芷咧嗰個成日煲啲咁樣嘅湯水咧，係預防驅下頭風啦。咁咧就出門咧戴下帽啊，個頭部保暖啦。如果話係感冒引起嘅痛，周身骨痛咧，就呢個就肯定係要去睇醫生噶咯。感冒底唔清出嚟咧，嗰種冤痛痛同埋嗰種攰咧，莫名其妙嘅攰咧，就好難醫得好嘅。你就算係食幾粒Panadol 或者必理痛啊，或者你係求其食一啲咁樣嘅成藥變藥咧，感冒底清唔到嘅，你都係要食幾劑中藥，我認為咧就比較好嘅。因為我目前呢個零兩個月都好多咁樣嘅病人上嚟咧，就攞一輪止痛片或者係必理痛啊，或者係食咗一兩個 course 嘅嗰啲抗生素啊，功效都唔好。最後咧都係食幾劑中藥咧，就感冒底一次過清晒佢，咁個攰就冇咗啦，咁咧個周身冤痛就冇咗啦。所以咧就喺呢度我哋就提醒下啲，如果現時有周身攰輕輕感冒嘅流下鼻水打下黐同埋咧肌肉酸痛呢一類嘅病人咧，嘗試下用下啲中藥效果相當好嘅。咁我又即係加插一句咧，就頭先你亦都提到話可以煲一啲湯水啊，譬如八珍湯都可以嘅。咁乜嘢叫做八珍湯啊？八珍湯咧就其實就係8種中藥，就係四君子加四物湯，每4種補血就4種補氣嘅，就補氣補血。佢咧對女性嚟講係非常好，咁有啲甚至乎男性氣血弱嘅都可以用嘅。一定係要女性先可以用嘅。如果但係有個前提，飲嘅八珍湯一定要搞清楚有冇外感先，或者係個肚有冇唔舒服，譬如話有濕熱或者便秘咧就唔適宜嘅喎。呢個咧對女性嚟講咧，特別係每個月嘅經期後咧都非常好嘅，所以好多女性咧係每個月都會嚟執攞2包3包咧翻去煲下咯，即係月經後會喺呢個冬天嘅時候咧，確保唔會有頭痛佢唔會手凍腳凍係一個好好嘅保健嘅方法嚟嘅。即係去藥材鋪執就得啦。好。咁或者啦，我哋亦都撥少少時間啦嚇。如果聽眾朋友你有任何嘅疑問嘅話咧，可以打入我哋直播室嘅，係96088222嚇，96088222。好，咁阿羅醫生我哋可以一邊講一邊接聽聽眾朋友電話，繼續我哋嘅話題啊。咁我就而家咧講到痛症嚟講咧，其實咁短時間都講唔到咁多嘢嘅不過咧就係有啲痛症咧就比較古怪啲，比較可疑啲，譬如講無啦啦突然間有個地方好劇痛同時咧疼痛咧係不斷越嚟越重，或者又搞唔清楚咩原因，呢種情形咧都係要去睇西醫，做一個好詳細嘅檢查。特別係中年以上嘅咧，有啲痛咧唔好輕視佢，唔好忽視佢咯咧小事會變大事，係嘛？咁不如我哋近水樓台啊，問一個問題咧，就係我哋有位同事咧，佢就好肯咧會頭痛㗎喎出去吹風又話頭痛即係咧，我哋就笑佢咧，就係弱不禁風啊，咁樣成日都頭痛咁然之後咧，佢又會按摩下自己嘅頭又會舒服啲咁樣咁經常都頭痛咧，咁佢最近就去檢查啦唔知照嗰啲叫做乜東咧，磁共振好似
又冇嘢喎嚇。咁啊頭先你亦都提到話有一種偏頭痛啊，咩血管神經性頭痛啊，咁即係假如果係呢方面嘅話，佢可唔可以食一啲嘢嚟到去啲頭痛咧，醫治下中醫藥中醫藥或者係核磁共振，所謂叫 MRI 咧，即係排除下腦部有冇乜嘢佔位性病變啊，即係有冇生嘢啦。都冇咧，排除咗之後咧，驗血就冇咩特別嘅發現咧。呢種情形咧，就係多數咧喺臨床嘅症狀方面可以診斷為係一個血管神經性嘅痙攣引起嘅頭痛，即係唔好話中國人或者中醫所講嗰種頭風頭痛。頭風頭痛好多時咧就同佢嘅氣血唔虛有關。氣血虛有關。氣血唔夠之後咧，受到風之後引起佢痙攣，跟住個血管一抽筋痙攣咧，供血就唔足咯，所以咪頭痛咯。但亦都咧有啲咧係先天性嘅喎，譬如講生出嚟之後咧，個血管咧就比較畸形啲。轉彎抹角啊地方咧，個轉彎嘅地方咧係比啲人窄啲嘅。佢咧就係氣血唔弱，但係咧寒冷一刺激、精神一刺激或者一失眠咧，佢就會第二日就會頭痛咯。呢種情形咧，呢兩種情形都可以食下啲中藥嘅嚟緩解下嘅。而家咧就天馬歐藤湯咧係呢隻古方咧係一個基礎方咧，對呢隻係非常好嘅。中醫仲有一隻嘅醫頭痛嘅方叫川芎茶調散。呢兩隻古方咧都係屬於呢種神經性頭痛咧比較首選嘅。咁啊根據病人嘅具體情形咧，喺呢條方去作啲加減咧，有時效果相當好嘅。我本身咧亦都有啲西人咧，就係莫名其妙咧就話痛咗成10年都查唔到咩原因。年年咧冬天咧或者係精神一緊張一焦慮佢就痛啦。咁我哋排除咗所有嘢之後咧，用中藥有時加埋針灸做咧，效果係非常之收到其後嘅。因為佢哋會覺得好意外，點解咁耐嘅神經性頭痛，你中醫都醫得好？我又睇過乜專家，我又食過最好嘅西藥㗎啦，最食到自己冇信心，咁後嚟都係靠中醫醫好。所以呢，中醫藥咧喺澳洲啲地方咧，如果係做得好，功效係好，咁對西人嘅社區嚟講影響都好大嘅。咁之後好多病人咧，以前從來未睇過中醫，如果係有一兩個例子咁樣做得好嘅話咧，佢哋嘅信心都會好好嘅以後。係啊，講到呢樣咧就我亦都諗起先嗰排又睇咗一個其實好多人睇咗好耐噶啦，我話啱睇完冇幾耐啦，就係嗰個電視連續劇叫做《武則天》啦嚇，咁即係嗰個李治嗰個皇帝嗰個皇帝叫李治嚇，係咪叫做唐高宗咧？咁咧就成日都頭痛噶喎嚇，好犀利喎，痛到嚇好似點床點直咁樣，咁嗰個神醫咧就幫佢喺個頭嗰度針灸嘅喎嚇，咁都能夠改善佢嗰個痛症喎。我又覺得哇，我哋中國啲醫術真係幾博大精深。咁頭先咧羅仁良醫生咧提到咧就係話嗰啲天麻、歐藤咩川芎茶調散都可以幫助下呢個血管神經性頭痛嘅咁樣。好啦，咁喺講完呢個話題之後咧，羅醫生跟住你又想同我哋講咩咧？咁咧就講完痛症咧比較簡單，咁下嚟咧講到可以再我哋講一講咧。而家應節嚟講咧，就係好多時嗰個小兒而家咧發覺好多年輕嘅家庭咧，就因為細路仔咧放學抽 care 或者係家庭咧。一日到黑都病，成日都唔得閒。咁我哋而家每日咧開診咧都會見到有好多小朋友嚟睇。咁呢個好困擾呢個年輕家庭，又要返工啦，又要湊仔啦，一病咧就要請假啦，請得多咧又唔方便啦，又唔咩係嘛？仲有一個好重要喎，細路仔病咗之後咧，呢個氣節咧，佢將啲病毒帶晒翻嚟喎。因為呢種病咧好多時就係由於細路仔群集嘅地方，譬如講kindergarten 或者係抽 K 嗰度細路仔同細路仔之間嘅互相嘅交叉傳染咧，所以佢個病咧啱啱係好咗幾日，翻入去又病啦，又要帶翻嚟，但係惹到一家人都發燒感冒。咁啲飯咧
首先咧我就咁樣嗬，如果係病咧，你暫時咧就要請假幾日，要將細路仔嗰啲所有嘅疾病咧調理好先。咁而家西醫又好，中醫都好，呢種情形咧，如果話細路仔有啲話好難飲中藥喎，咁樣其實都唔係嘅。而家中藥咧有濃縮嘅中藥嘅，唔使煲嘅，咁氣味冇咁大，咁亦都可以適當可以加啲糖嘅。即係食日有啲細路仔咧飲下咧都會肯接受飲中藥嘅。咁咧就飲完之後咧要醫斷佢，如果唔斷尾咧，個病咧差唔多成幾個月都係咁樣嘅。所以咧就好多年輕嘅家庭咧就覺得好麻煩咁樣。係啊，我有個朋友咧，嗰啲細路仔都係唔知點解成日都咳㗎喎，咳完又咳，咳完又咳嘅。其實咧好多時嘅咳咧，有我哋好多家長會帶啲細路仔嚟話，哇！我前一個禮拜10日前佢啱啱好，而家有病喎。其實佢係咯10日前其實未好嘅。仲有啲流鼻水，仲有啲痰。個家長以為冇事啦，唔發燒啦，又擺翻落去抽機嗰度，或者又送出去啦，或者出去又吹到風啦。其實佢嘅感冒就抵唔清嘅。點解話咧？你變成咧過幾日咧一翻風落雨又嚟過所以點樣判斷佢清唔清？如果佢鼻涕冇咧、痰冇咧，先至叫好啊嘛，係咪？如果一路都有呢個咁嘅症狀嘅咧，殘留住咧，就機會翻嚟嘅機會好大嘅。我哋咧就話嗰個朋友咧，哎呀，你兩個細路仔點解成日都咳完又咳嘅？就話佢哋咧，阿爺阿嫲太過溺愛嗰啲孫仔孫女啊，佢要乜都俾佢食喎，朱古力又俾佢食喎，嗰啲可口可樂凍冰冰又係成日咁飲，係咪都會影響嘅咧？會，中醫咧就咁樣當中咧同西醫嘅差別最大嘅地方，我哋有講戒口有忌口嘅。如果譬如講話你嘅咳嗽緊風熱感冒咳嗽係最常見，8-9成嘅細路仔嘅病咧，嗰種咳嗽都係嗰度嚟嘅。咁如果呢個時候咧食咗朱古力啦，或者啲糖啊、糖仔餅乾啦，或者係煎炸嘢、薯條咧，嗰啲咧首先咧就會將佢個風熱咧就留住、困住喺度唔走啦。第二個問題咧，食咗之後個腸胃排泄又慢咗咯，係嘛？呢個係都好緊要㗎。所以感冒咧，好多時話如果唔戒口咧，係好得慢啲嘅。所以我哋中醫藥經過咁多咁長時間以嚟嘅積累咧，發展到而家咧，即係我哋嗰啲咩人類嘅結晶嚟㗎係有佢嘅道理。我哋要戒口，呢個真係有佢嘅道理嘅。中醫藥咧就3000年以上。西藥正式嘅呢個西醫文明嘅發生到個高峰咧，都係300-400年度嘅啫。咁如果話過去嘅幾千年咧，嗰啲生活嘅嗰個經驗嘅嗰個總結或者係流傳落嚟嗰啲精華咧，應該係唔使講噶啦，係嘛？個道理嘅係嘛？呢中藥今時今日咧，響西方嘅國家到歐美、日本都可以咧流傳，就會可以發揚光大咧，一定係有佢個臨床嘅嗰個確實嘅療效嘅。至於話理論方面嘅爭論爭拗嗰啲，我哋唔好講住，因為嗰度一匹布咁長講唔細嘅。咁而家呢個確實咧，我哋嘅中醫嘅最結晶嘅地方就辨證施治，而唔係佢嘅藥，唔係中藥。最有價值嘅地方咧，就中醫嗰種嘅嗰種哲學思維，人體對疾病嘅分析同埋辨證，呢個係最有價值嘅地方嚟嘅。咁就有少少時間啦不如呢，就請阿羅醫生同我哋講下，頭先你提到喺冬季呢一啲嘅疾病，其中呢一個就係冬天呢血液循環得就冇咁好啦咁我哋有啲咩方式方法又幫我哋保暖又循環得好啲呢？譬如有啲人呢就建議下，即係譬如好似我咁，哇手凍腳凍啊嘛，咁夜晚瞓覺好難瞓得着嘅，咁佢哋就話你瞓之前呢，就用啲鹽水嚟浸下隻腳啲熱嘅水即係放啲鹽落去，咁等等呢啲方式方法不如你又同我哋介紹下。唔係我咧都就即係我比較了解到，好似你嗰個身材比較纖弱少少，唔係好強壯嗰種人咧，
建議如果你可以飲得少酒嘅話，即係少量嘅酒嘅話咧，浸藥酒係一個非常好嘅方法嚟嘅。對於呢種嘅氣血唔夠、手凍腳凍係非常有得幫助。只不過咧，浸酒嘅呢條方咧，你一定要因人而異。如果氣血不足嘅咧，以10全大補為主，再加5種參。就5種參咧，五種唔同嘅人參當中咧，佢有5種唔同嘅各種嘅微量元素同埋個營養素，去調整補充翻你身體嘅嘢。而通過八珍湯呢個行氣行血咧，將佢帶到你全身各個部位咧，係真正起到滋補同埋嗰個防護呢個寒冬嘅呢個效果，御寒係非常好嘅。另外咧，如果話適當嘅時候，呢個煲啲鹿肉、羊肉咧，呢啲比較呢啲咁樣嘅比較好似溫陽補血嘅嘢，加多少當歸紅棗咧，咁咧黨參北芪咁煲出嚟咧，效果都相當好嘅。有啲人咧照咗我呢個方法，或者係飲咗啲五參酒1-2個禮拜10日，佢話咧以前就手凍腳凍到天光，而家就手暖腳暖到腳趾尾、手指尾都暖嘅。佢呢句形容咧就非常之咩嘅，佢話係咁嘅情形嘅。好，咁啊，即係講到呢一度咧，嗱，譬如我哋嘅廣告贊助商家咧，就係澳洲康道靈芝公司啦。咁如果即係話佢哋嗰啲靈芝產品啊、破壁孢子粉或者蟲草啊呢方面，對冬天即係使到我哋食完暖粒粒啊、活血啊、得進補啊咁呢方面嘅幫助，因為佢食嘅係比較方便啊嘛，呢個嚇。咁有啲咩嘅指導咧？你喺呢方面對我哋？你康到嘅各種產品咧，提高免疫力啊，預防感冒啊，冬天梗係好啦，係咪？因為佢其他個冬蟲草嗰啲咧，通過補腎補氣咧，亦都咧可以暖身啦、溫經通絡噶嚇。如果話阿膠嚟講啦，如果係正嘅冬阿膠或者阿膠嘅含量係好嘅，係個貨真價實嘅嗰啲阿膠咧，補血啊，對嗰啲貧血啊或者手凍腳凍、面青口唇白嗰啲女性嚟講，效果都相當好嘅嚇。所以就係要聽下醫生嘅指導啊！有時咧，我哋都會好多家庭都會備一啲嘅補品喺度嘅嚇，咩北芪黨參啊、紅棗、當歸、杞子啊，又嗰啲都好用啊，鹿茸啊，譬如係啊，呢啲我哋都會備下，阿膠都會備下。不過有時就唔係好識點樣使用啫嘛。好，咁啊，講到呢度咧，羅醫生啊，對我哋今日呢個話題仲有冇其他補充呢？而家基本上咧就係講冬季嘅嘢咧，就大概係咁嘅範圍嘅。冬季咧仲有好多問題嘅，唔係話即係短時間要講得晒嘅，係咪？你知啦，秋收啊冬藏啊嘛，呢段時間咧，如果保養得好咧，嚟年嘅1年咧，個整個身體健康會好好嘅。有啲事咧，好多時有啲慢性嘅哮喘啊，或者係慢性嘅過敏性嘅疾病啊，譬如講蕁麻疹啊、hay fever 呢段時間咧，冬天咧，你都補得好咧，收藏得好咧，到嚟年嘅時候咧，整個身體嘅體質咧有好大嘅幫助嘅。好嘅。咁啊，今日咧我哋嘅醫療保健節目咧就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啦，大家喺節目之後，如果想得到羅仁亮博士嚇，亦係我哋亦都稱呼佢係羅仁亮醫生啦。咁啊，如果得到佢專業嘅服務嘅話咧，佢診所電話係98989697，98989697，地址喺55A 卡靈頓路博少嘅。好，咁我哋預告一下，下一期呢，依然係呢個澳大利亞廣州中醫藥大學校友會嘅醫生個成員啦嚇，為我哋主講係咪？係冇錯。下一期有阿喬木林醫生為我哋主講嘅。係。好啦，咁啊喺度好多謝阿羅仁亮博士為我哋主講呢2輯嘅節目啦。好，大家再見。好，多謝，拜拜。